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Happy birthday！ Vincy 咧就其實咧 ，Vincy 喺樂壇嗰度咧，其實就冇我咁耐啦，咁當然，咁但係咧都唔短日子。咁啦，呢個小朋友咧就舊年就喺度喊啦，因為得到啲都等咗好耐嘅獎啦。咁我希望 Vincy 你繼續努力啦，一定有心人就唔怕遲，佢遲早會嚟。好冇？只要靜心等待，靜心等待，冇錯。多謝送我呢份生日禮。你等到60歲都未有，咁你就退休啦。